決賽冠軍、亞洲錦標賽冠軍、亞洲錦標賽冠軍，咁啊甚至乎咧今次嘅全運會咧，組織起咗呢個所有聯隊係由深圳、香港、澳門組成嘅聯隊，又係冇翻呢隻咁嘅獅子啦，就打全運會啱啱咧就摘到咗套路嘅高級套路嘅冠軍。呢個霸氣就非常犀利。呢啲咧就應該係自己帶過嚟嘅，唔使派片嘅呢啲粉絲，好多抖音裏邊咧都有睇到佢哋嘅，所以好多嗰啲對佢哋非常之熟悉嘅 fans 咧都嚟咗現場。咁啊，參賽嘅主題咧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上到身呢個驚天，呢個動作就驚天。好啊！而家你哋睇到咧，水裏邊咧亦都影咗有個月出嚟，咁啊亦都詮釋咗我哋舞獅出嚟咧出動之後咧，就呢個驚天。咁啊，今日過嚟嗰啲30幾支隊伍咧，都係可以講咧，呢個獅子咧都係獅王嘅一個執法。各支隊伍咧都有自己嘅拿手嘅功夫。咁啊，對於裁判咧亦都好好挑戰啦，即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啦。大家嘅水平都接近，點樣分清咧？咁啊過到呢條橋咧，就睇到下邊咧有水影。咁啊呢個咧就逢水必照，啊呢個舞獅都係㗎啦。你一睇到有水咧，就要照水影嘅，照自己嘅樣先。好，兩邊試一試水。嗱呢個咧就下邊藍色嗰啲道具咧，就代表係一條河啊，或者一個湖啊，即係總之就係代表水㗎啦。睇下自己個樣咁靚仔。咁啊，我哋舞獅子咧一舉手一投足，呢種形態同埋咧點樣控制呢個五官、牙齒、口鼻，獅頭獅尾之間嘅配合，咁啊形成咧一個綜合性嘅一個技術協調。使到咧舞獅人咧同個道具咧能夠融為一體，作出嘅人獅合一。咁啊，獅頭獅尾同道具互相之間、三者之間能夠融合咧，呢個人獅合一咧，先至可以完整咁演繹出由兩個人演繹嘅一頭獅子啦。咁啊，人獅合一就好難搞㗎，唔係淨係大動作，有啲細動作，好輕微嘅。
第一隻手或者第一腳喺邊個時候遞，要點遞，嗰個眼睛係點樣配合嘅，點樣控制啲眼耳口鼻。咁呢種靜態嘅舞獅技術咧，亦都係考驗各個獅王。我哋啲老師傅話：如果係冇個獅子冇得靚啊，佢要你揞個袋出嚟得啦，唔好話攞你粒糖㗎，要你揞你個荷包你都俾佢啊！上到山頂咧，周圍望望啲美麗風景之餘咧，就有一眼睇到，咦？山頂上都有寶嘅，聞一聞，哇！仙氣逼人。索一索，咦？絲巾回落，兩個兩隻。咬咗落口都仲要醒目啲，睇下睇個刀口度要啲咩樣，左望望右望望冇問題，係嘛？調兩啖，吞咗落口，咁呢個咧吞青，咁咬青、碎青、吞青，喺呢個整個過程。